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朱咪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三藩市94132，睇一間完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前面係車房，車房前面停一部車、兩部車仲得。呢度係交通方便，鄰近 Stonestown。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一入嚟先嚟睇下呢個客廳先。嗱，呢個客廳一個窗對住出面街嘅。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對面咧就係 Stonestown 三藩市州立大學，交通方便，搭車方便，停車又方便。過嚟呢度咧就係廚房加飯廳啦，一樣有窗啊。嗱，呢個咧就開放式廚房，嗱，一樣咁光猛，點解？有 skylight 噶嘛。過嚟咧樓上呢度咧就2房1廁，先嚟睇下洗手間先，一樣咁光猛，一樣有 skylight。樓下都有1房，嗱，過嚟睇下呢個第一個房間先。嗱，呢個房間咧就對住個 backyard 嘅。嗱， backyard 後邊咧仲有個 bonus room 啊。樓上2房1廁，樓下咧都有1個房間，最主要有無限嘅發展空間。嗱，過嚟睇下第二個房間先。呢個房間一樣咁大㗎，一樣有窗，又係對住個 backyard 嘅。好，跟我落樓下睇下先。樓下落嚟呢度咧就出去 backyard，先嚟睇個車房先。嗱，乾洗衣機嘅位置留埋俾你啦。呢度有星盤㗎。嗱，呢個車房夠晒大啦，有無限嘅發展空間啦。嗱，過到嚟咧呢一度咧仲有一個空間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 bonus room 啦。嗱，呢個 bonus room 都有電㗎，一樣有窗對住個 backyard。好，跟我出嚟 backyard 睇下。哇！你睇個 backyard 幾大？嗱，呢個就 bonus room 啦。你呢度咧行上去就係 bonus room 啦。係咪好靚咧？有無限嘅發展空間啊！